咁今日搞緊熱氣放血，衝，做啦！已經眼中期待嘅一日啦。咁今日有咩 target 啊？掃咩品牌啊？其實我都唔係睇好明呢個日，想睇 Dessert 啦 ，Dessert Mini 啦，啊，Disney 一條 Sparky 啦，然後睇 Son 啦，睇 Superman， 呢個換，咁都唔虛榮，咁真嘅聽都唔虛榮。齋睇啫，齋睇嘅。但我哋好餓啊！我哋所以而家先去食翻我哋好耐冇食嘅龍蝦包。食個龍蝦包做早餐仲話唔 taste， 哇！燒麻辣㗎咋？完全唔知有啊講緊真係睇啫嘛，Windows Shopping 啫嘛，即係不似買。 ！Let's go。即係我睇過個地圖。淨係執咗間 Hysteric 嘅 mini 嘅本店啫嘛，唔係係咪本店咧？唔係小木屋嗰間咧。好耐㗎啦，講緊我哇，9年嚟喎呢個。誒，排晒隊喎！嗱，我哋而家喺接近南青山嘅位置，見到路排隊，咁究竟排緊乜咧？我哋非常好奇，所以我哋決定即刻去揾下究竟係咩事先。咦，全部排晒隊入一條小巷度喎！莫非一間隱世小店、隱世美食店？咁多女就肯定唔係拉麵啦。哦，買包啊！係啊，真係嗰個門入邊。喺個門入邊？就諗係咪呢度就唔咁犀利？喺嗰個門度，你嗰個排位應該喺嗰個門度。係咯？咁但係佢哋真係排緊包喎。係啊，真係井細到咁。係喎，咁犀利？呢度咁假堅呢座嘢？咁咪排？你唔會排隊啫。唔係啊，係你買包啫。咁人哋可能真係食開，係咪前邊啊？係喎，呢個，係啊，接埋咗。黐線就話人哋捐咗嗰間嘢，吹都係吹，你班友啲嗱聲。喺嗰個位，咁人哋都話係麵包啦，分明你話入咗對嘅。啊，呢度啦。班友就同我講話入咗呢一棟嘢，黐線。其實係呢間麵包店嚟嘅。哇！你見到入邊成間鋪爆晒啊！我哋都要入去追擊下，睇下咁咩嚟。先同我講嗰啲水果嗰啲咧，但係嗰邊仲有麵包。哦，係嗰啲水果包啊！哦，可惜我哋唔係排隊嘅人。會咯。咁犀利呢間嘢，死都拍多樣嘢先。哦，款式都多嘅喎。要幾咁美味先會排？我中嚟食個包喎，係靚嘅，你睇下呢啲。咁都睇得出靚。但個白色好隔離下低嗰個，嗰個係咪 Pan 喺面嘅嘛？仲唔係假啊？你睇下靚到，一塊塊咁立體㗎，好似噴咗 spray 我個頭咁樣喎，大佬。有頭發放自野色彩。哦，個個都兩三袋咁劈喎，排唔到。我 OK 嘅，因為麵包我麻麻地嘅，而家係食龍蝦包，但係你哋知喺邊啊嘛？麵包麻麻地，我中意龍蝦。但係而家龍蝦包原來搬咗鋪位啊，搬咗去 Ray-Ban 呢度 ，Ray-Ban 隔離，咁就喺隔離度食咯。然之後整咩好咧？呢個兩哎，最食阿加頭哥冇咗啊，撈嘅。大肥鬼肯定係 double 咁樣。係咯，大隻鬼。唔使諗啊，咁你食咩啊？我正常㗎。你想我點啊？你做哦，原來喺紐約度拍場喎。Manhattan。喺100萬個問題。嗯我哋要低定係要？normal 啦。錯㗎。低？ normal 咯。咁你唔好講英文啦。你咪同我講話少啲定正常咯，咪打到去 normal 咯。即係 like 啦。龍蝦標。龍蝦標。即係。咁你輕量版係嘛？因為我輕量版啊。你最後你都會食我嗰個嘅。唔會，不會錯啦。係錯咧。我哋底子打得好嘛。咁我哋喺呢一度叫完咧，咁其實係食物以上方面，以前食咧就門口有啲木凳咁樣坐嘅，
咁而家就轉咗啦，轉咗側邊食，但係都好近啫，幾步路。叫即整喎，菜我哋4個包都等咗10零分鐘，3個字到5分鐘都有。Welcome back Japan 啊！歡迎回到日本2倍版啊，有個2倍龍蝦肉版。望下啦，電視仔。我要擺低先俾你嘅物嘢，正啊！先睇嘢先啊！想用咩國家嘅龍蝦咧？八卦問下你先。 Third question，應該用翻當時嗰啲龍蝦嚟嘅呢個係咯，似係波條龍蝦咯，嗰啲樣係。那这个是一套的，一套是怎么了？紙袋嚟㗎。唔係咯，呢個水箱袋嚟嘅。哦，洗衫袋嚟㗎。係啊，好啊，買咯，幾錢啊？ 2000咩？買，紅色啦。買咯。係啊，2萬円嗰啲。 2萬円，1000蚊啫。你望嗰邊人哋買幾多？口水煙都差唔多10塊啦。佢去直播帶貨咯，一路直播咁啲人買嘅話，佢就同店員講話要呢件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所以有個博住嘅店員專招呼佢。佢而家喺度度緊個腰圍啊，睇下究竟有冇機會可以放手一搏試一試。因為放假樹啊！我唔敢俾意見啦，咁一定。最後答案我唔敢俾意見啦。啱啊！冇最後都買到啦，買咗呢個。呢個係我嘅手仲係好啊。我呢啲嘢喺度悶嘅，不停喺度跟住兜圈，行咗最少30-40次。呢件30% off， 呢件50% off。因為呢一對嘛，呢一個本50啊，即係900円啫喎。 900啫，40幾蚊，40零50蚊咯，都抵啦。呢個都有出，呢個都出折啊。呢個好無聊呢呢個個，真靚啊！買咯，700磚啫嘛，牙位啊！幾廿蚊買啦，是但啦。咩阿基啊？老公，我意思係carry 咯。無論一個利是封，因為唔開心啊！你黐孖筋送俾人，咪自己咯。買算啦，同埋仲要嚟日本仔，你話最大陸仔有日本仔我就買俾你。順便啦，有咩發嘅吧？係啊，今日呢個咧話俾大家知啦，呢個咧天唔靚，我喺香港網購買個98蚊。我點買呢個好呢個一次過嘅？你即刻同我講喎，呢個環保袋嚟嘅喎。係咯。Import Hello， 啱。好不正。 Sorry， size sorry。好僻。哦，Polo bag 啊，幾好啊！但呢啲都幾嚟嘅喎。係好定唔好咧？呢啲質地軟件。係啊，係咪50幾蚊嘅真係。算啦，你又可以拎嚟粗用。1800yen，即係幾多？而家就800幾蚊。check 唔 check 通啊？check 唔 check 通啊？我冇買啲衫啊，因為好失望喎咁啊！失望啊，咁佢個人唔錯，同埋好失望，竟然有啲衫唔係日本製。
係啊，多咗好多中國製嘅，所以大家嚟睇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望清楚個生產國家。買到嘢啦，買咗嘢，但係而家少唔攰啦。點解而家？因為一件衫 in China 唔係話唔好，不過只不過一直以嚟買呢個品牌都係買佢嘅日本製質幾好。完全轉唔到佢啲血啦！以前嘅話就真係幾萬嘅，五六七百萬咁去啦，最少都。而家今時15000已經搞掂啦。冇錯，咁仲要係買俾我最愛嘅女嘅。買俾小朋友咯，今次就買俾小朋友，就自己買唔到嘢啦，變咗。係我自己冇啊！我自己買頂帽咯。咦？頂帽佢冇俾我喎。揾我先咯。冇係。我哋就拎翻頂帽啦。咁啊，沿翻涉谷方向行就諗住去 Hysteric 大人版啊，係啦，係我哋去翻大人版，但係你玩一間玩咗普通喎，真係講而家1點幾咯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係 mini 啫。即係我哋5點就會食牛媽卡西今日。咁5點食牛媽卡西，咁其實行嘅時間應該剩翻3個半鐘嘅啫。咁但係好似仲有5、6個品牌要行，應該今日搞唔掂啦，我覺得。我都諗應該可能性勁啦。呢個都係我自己嘅情意結嚟嘅，係呢個Hysteric mini 係好細個已經中意呢個牌。固執咯，唔好癲嘅，基本上。係啊，專一發個新嘢。係啊，專一咯。但係而家中國製咯喎，開始嚟緊全部中國製仲買唔買？Let's go！ 好暴走啊！你個人，埋咯！哇，呢邊仲有啲童裝添喎！哇，咁 PK 啦呢套。係啊，哇，好得意喎呢對黑啤小朋友帽，呢個曳啲，黑色呢個樣曳啲。哇，童裝款喎，睇過灰。幾靚仔喎！喂，得意喎呢隻，不如我哋換一換啊！4隻顏色嘅杯，咁啊杯底咧就刻咗啲奢華嘢啦，情侶杯都即係話一家4口都 OK 嘅。得意喎！正常晒咁樣嘅，係咯，好笑喎！黑啤就咁樣啦，有人，有人係咪都係另一邊就咁樣啦？咩嚟㗎？洗手液。洗手液。哇，有咁無聊喎，但係型靚仔呢個5蚊就買。唔過500蚊，我諗唔止啊嘛。其實仲有黑色㗎，各位觀眾，仲有黑色版本嘅。喂，2樓多啲配件啦，係嘛？我即係頭先陰公揾死佢。天奴巴治奧發功啦佢。吸唔吸引到你啊？咁啊係，會唔會有冬天㗎香港？呢啲叫咩色啊？我以為係泥屎水綠添。幾多錢啊？15,000 但係 made in Japan 嘅。哇，800蚊咋？幾豪氣啊！睇你個陣容咪同頭先嗰個帶貨女有咩分別咧？帶貨女喎，又係直播帶貨喎，間間都有喎真係。咁而家視像太方便啦，咁可能真係時代轉變啦。就紅紅啊，有咗紅紅啊，有咩嚟？紅紅啊！喂，但係呢個樣衰到，呢係咩嚟嘅？其實可唔可以話俾佢聽？係士多啤梨啊，定係番茄嚟嘅啫？士多啤梨番茄嚟啊！醜樣到咧呢隻，睇樣幾仔。嗱，即刻冇問題。我哋中意呢個熊仔啊！咁突然間就喺個倉入邊拎咗好多件熊仔嘅 T 出嚟俾我哋揀咯。正啊！呢一紮都我哋嗰團嘢，血錢元宿4000幾蚊啦〜
好耐嚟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水貨人當道嘅時候咧，嚟日本有啲嘢係賣嘅。咁我以為咁耐，唔好意思啦。咁我頭先咧就買嘢啦，咁啊爭少少錢就送我 post 上，咁啊當然係再繼續轉啦。咁我揾咗好耐，咁個 sales 先至攞其他。佢哋其實個 sales 明知我哋中意某一個 pattern 嘅，有一個熊仔嘅圖喎，咁佢就臨尾咁見我哋唔夠錢，可以叫做我哋買滿8萬yen就可以送一個 cushion 嘅 set 一個組套裝咁樣，咁佢就滲啲不停喺度拎少少關於個 pattern 嘅 T 啊，或者係一啲 accessory 啊，咁啊每次係拎2-3樣出嚟，每次拎2-3樣出嚟咁樣咯，即係好似俾人嘅感覺扣住啲貨，係啦，放貨俾你咁樣咯。同埋我依家不停咁問佢㗎啦，因為我住個公仔不停咁問佢，就話咁啊 no，同埋最叻係 last one 咯，係啊，成日都 last one 咯，last one 咪唔好買咯。係啦，咁我依家咁之後轉個頭有撩喎，係 OK 咁咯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得意嘅體驗。咁而家我哋下一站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係行翻嚟女元宿入邊噶啦。係超喎，我 feel 到後邊有陣風。今日早食飯啦，所以晏晝係冇食噶，而家係直劈。OK 係啦，今朝食一個龍蝦包。咁同埋我哋而家希望經過會有便利店，睇下買少少嘢食啦。咦，入翻咩乜茶咩仔食少少嘢？你話咯。雖然冇最衰冇攞 passion， 如果攞 passion 就食炸雞。好啦，入去 Family Mart 玩下先。冇錯。唔掂啊！食個炸雞先。我撐唔住啊，大佬。缺咩你？嚇？缺咩？缺啊！缺乏啊！缺啊！你係咪缺乏啊？冇嘢唔缺。我嘅錢啫。係啦。好多嘢都夠知足嘅。係啱嘅。哎呀，好大版啊！呢個呢個午後紅茶嘅檸檬茶咯，軟版檸檬茶。我哋維他命 C 嗰個。你唔係上面咩？但係你要係蜜糖版啊嘛。佢呢個唔係蜜糖版嚟喎，普通版嚟嘅啫。唉，呢個貴啊！我再去。炸雞啦，好嘛？炸雞咯。佢而家有雞條喎，有呢啲雞條喎，食唔食啊？個family chicken 啦 ，family chicken 係就一件啦，我哋要一件。辣嘅好。family chicken 啊？個 spicy 喎，係個 spicy 嘅樣咁樣。有 spicy，咁叫件 spicy 咯。spicy， 咁之後仲想要乜嘢？你覺得雞條 crispy chicken，crispy， 哦 ，crispy chicken 就原味。然之後，我想要件 teriyaki 喎，件照燒雞扒。好啦，食住3樣先。今日5點鐘去食牛扒餐，即係早食飯啦，大佬。我 go， 我又去咗邊啊，大佬？好難揾㗎喎，真係。我哋喺街食，咁首先買手先。係啦，我哋買咗3樣嘢，3件雞、棒雞、照燒雞、炸雞。小雞，田雞宴。係啊，冇辦法，為咗買嘢，你可以去到幾盡咧？可唔可以咁一晏晝2條友定一個男人老狗咁樣食3嚿雞 ？Fix lab 啦，都係 slash shop， 專炒嘅，專炒價嘅呢間。依家係啊，啱唔啱？興趣不大，啲窮人炒鞋真係搞唔掂。嗱 app 啦，你冇見多人嘅咩啊？係哦，呢一個 app，OK，Supreme 咯，咪上邊咯。但其實你上親去咧，從來未見過個貨架有嘢。冇錯。咪即係得翻1-2件咯。即係去名古屋咧，如果你買 Supreme 咧，大把買喺名古屋會好啲。但係近排呢個 brand 真係雞咗啦，可能懷疑都仲有些少嘢掂到都唔奇。東京 Supreme 店，你有冇見過佢咁齊㗎？有冇咩心頭好先？有咩心水先？暫時睇咗啲人頭 share 嘅，所以一件圓形都都 OK 嘅。呢個有落。
跟住就係上邊 Supreme，下邊 Neighborhood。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，夠居㗎啦，就係呢兩間。啊！呢件係好得意嘅，哦，呢件就係黃偉文 Wyman 着過嘅。咁啊，你使唔使買咧？我冇錢買啊。跟住爆光啊！